大溪老街呢，一落車就會見到呢間陳師兄素肉丸啦。咁呢，顧名思義最出名呢就要食肉丸啦。我哋睇下外帶買個肉丸先。嗨，你好，你們這邊吃嗎？要留意呢度呢，如果內用同外帶呢，就分開兩條龍嘅。哦，謝謝。佢呢個肉丸呢，出名呢係 Q 彈㗎。嗱，你睇下個皮係咪好 QQ 呢？裏邊咧呢啲好似係肉咁樣，其實係素嚟㗎。估唔到素肉丸都幾好食喎。佢呢個汁呢，係好似有啲麻醬味咁。我哋就入去試蘿蔔糕啦。咁呢，聽聞佢個辣椒醬呢，好犀利㗎喎。你中意嘅話呢，可以買走嘅。呢個蘿蔔糕大兜都係60蚊啫喎，好抵食，都有重嘅白蘿蔔味。咁佢撈埋啲醬汁都算好食，但係我又覺得未至於話唔食唔得咯。都好多網紅中意嚟做直播㗎，呢檔都係一定要買嘅，仲可以試食添啊！佢有海苔啦、芝士、金梅、椒鹽同埋原味。睇下佢喺呢度現場整㗎，係揸整嘅，新鮮炸㗎。呢度呢仲有另一間老店做嗰啲咖喱，咁呢都係即刻做㗎。佢話呢原味甜啊就100啦，大部分都係100其實。跟住有啲貴啲就係黃金小麥甜同埋鹹嘅，就係可以試食先嘅。呢個甜甜地個，芝士好味，我覺得芝士同海苔都好味喎。買2包好唔好呢？跟住呢，我哋嚟食呢間百年油飯啦。咁咧，你可以喺度揀住嘢食先。呢度最出名梗係食油飯同埋肉羹湯啦。呢個咧就係百年油飯啊。跟住咧，我另外加隻溏心蛋。呢個咧就係招牌肉羹，即係湯嚟嘅咯。試下啦。呢個肉咧好似魚肉丸咁樣噶。我覺得個味有少少似魚肉腸。呢個蛋咧原先以為係溏心蛋啊，點知咧裏邊係實晒嘅喎。呢檔達摩麵店咧都有網友推介啊，食啲拌麵啦，同埋佢話有個豬肺都幾好食嘅喎，多人排隊㗎。嚟到大溪一定要食嘅鋪頭就叫做老阿伯現老豆乾啊，都好多人排隊㗎。呢度咧睇到佢喺度切嘅，咁咧呢兜全部都係喺度滷緊嘅。黃金蛋呢，我見網友話必吃喎。佢呢度最招牌呢，就係有一兜雜錦㗎，145蚊一兜。咁呢度除咗外帶之外呢，都可以內用嘅。咁呢邊就有圍菜，佢會不停咁添啲汁落去㗎。豆乾、豆皮跟蛋，對。呢個豆皮呢，好似腐竹咁樣㗎，好入味啊！個豆皮好入味啊！呢個呢就係豆乾啦，好似唔係好硬嘅啫喎。我覺得豆乾同我想象之中有啲唔一樣，佢呢唔係好硬嘅，好似係實啲嘅豆腐咁啫。呢個黃金蛋呢，就係網友話一定要食喎。呢款呢係鴨蛋嚟㗎，老鴨蛋。咁中間呢就唔係熟晒嘅，所以好好味。如果你食個好味呢，個豆乾呢可以買走嘅喎。佢呢個有真空包裝㗎。都係豆乾啊！呢度仲有賣豆腐乳添啊！有一間呢係出名米夫啊，就係上面呢啲一粒粒嗰啲呢黐落個雪糕度喎。冰要拿正哦。好好味㗎！呢個一定要食㗎。其實咧，仲有好多嘢要食嘅，不過因為太飽啦，所以咧而家周圍行下參觀下先，一陣間等落咗格之後咧，就再去食個嘢。到老街嘅盡頭咧，就可以參觀下啲景點啊！佢話以前咧係小學校長個宿舍嚟嘅喎，係日本時代嘅建築啊，入去參觀下先。日式嘅屋咧都係側跟呢度有個走廊，跟住望住出邊個庭園嘅。呢度呢，有個叫做大溪公會堂，咁即係以前啲人呢，居民喺度聚會咯。佢點解寫總統蔣公紀念堂呢？
在記憶的產地紮營，呢度呢就係木生活館啦。以前蔣中正總統呢會喺呢度接待外賓嘅喎。依家就活化咗啦，變咗有飲嘢嘅地方啦，同埋賣禮品嘅地方。呢度呢就係賣文創紀念品嘅。佢話呢，日本時代呢叫呢度做納涼亭啊，係觀景嘅地方啦。呢個呢就係蔣中正嘅銅像啊！向前面行呢就有歷史館啦，624故事館。呢間屋都幾靚喎，有興趣呢可以嚟呢度參加啲木工體驗啊！佢話假日係免費嘅喎。佢話呢度呢以前係警察宿舍嚟嘅。呢間鋪頭好似幾靚喎，在一起啊！呢一棟呢就叫做6連棟啊，職員宿舍嚟㗎。日治時代嘅時候呢就重建過幾次，咁依家呢就變咗工藝家嘅工作室，好似人哋屋企咁樣嘅喎。呢度入邊呢個電視機好古老，哇！呢個唱機好懷舊啊，爐頭同埋張食飯台係一齊嘅。呢度收集晒啲舊嘅嘢啊，譬如舊嘅信箱啊、瓷磚啊咁。呢度呢仲有幾個宿舍㗎。呢座呢日式嘅建築幾特別喎，警察課長個宿舍嚟嘅喎。咁佢話呢，去到2021年嘅時候呢，為咗紀念喺大溪出生嘅一代天后鳳飛飛呢，就將呢間館呢變咗做鳳飛飛故事館啦。佢話鳳飛飛咧係信觀音嘅，咁咧佢係細個喺呢度返中學嘅。佢話鳳飛飛屋企就喺呢度啦。鳳飛飛的衣服。鳳飛飛是香港人哦，1980年就嫁到香港去了。他兒子現在還在香港。哦，佢35歲。係啊，35歲啦。哦。誒，真係唔知道喎，原來鳳飛飛同香港都有啲淵源嘅喎。呢個就係佢咧演出嘅衫啦，呢個咧就係佢嘅化妝盒，呢啲就係佢嗰啲書啊、唱片啊，嗱佢簽名嘅帽啊，跟住有鞋油。點解嗰個眼鏡佢喺觀塘配嘅喎？原來咧鳳飛飛係喺香港嘉諾撒醫院過身㗎，59歲就肺癌。呢個開箱大溪歷史館啊，呢度咧係好出名出產茶㗎，同埋樟腦之外咧，仲有啲煤礦同埋林業嘅事業。之前係米糧倉庫嚟㗎，之後咧修復就成為咗而家大溪嘅624故事館啦。624咧係普濟堂個慶典啊，佢呢個祭典咧好似要經過好多地方㗎。呢條呢叫做神龍啊，係共義團龍鎮嘅代表嚟㗎。呢條呢叫做新南老街，呢個係飲茶嘅，係咪呢？呢度呢就叫做解放咖啡館啊，解放咖啡嘅時間都有好多單品咖啡揀喎，都有手沖咖啡添㗎。呢度都有冰滴咖啡喎。古老嘅咖啡機、掛耳包啦、單品咖啡豆，另外仲有啲書賣添啊！呢條新南老街呢，原來喺日治時代呢係高級住宅區嚟㗎。呢個叫做大溪創生館。向呢個方向行呢，就會去到嗰個景觀電梯同埋大溪橋㗎。呢度呢叫做中正公園啊，咁應該都係呢紀念已故嘅總統。嚟到呢個透明電梯啊，好似係落到嗰條橋嗰度㗎。哇，好高啊！嗱，呢度排上去搭電梯呢，仲長啊條龍。咁但係一陣間我哋去返老街呢，就向前面呢度行得啦。呢條大溪橋呢嘅造型係巴洛克風格啊！大橋呢喺夜晚9點鐘呢仲會亮燈添㗎喎。如果你唔搭電梯嘅話呢，都可以揀
行樓梯上返去嘅。行呢條石板街呢，行多100米呢，就可以上返去老街㗎啦。呢度夾餅呢，之前都好多人排隊，唔知點解今日咁少人嘅。跟住前面呢個呢，就係普濟堂啦，喺呢一區咧都好出名㗎呢個寺廟。呢個神像係桃園本地大師用香樟木雕刻而成嘅喎。喺座廟嗰度行翻出嚟呢條街咧，又去翻老街啦。好似晏咗咧，仲多人喎。臨記都好多人幫襯，佢有賣啲手工麻粩，好似脆麻花咁啊。中戶冰城，我喺宜蘭頭城都食過，好大間鋪㗎。咁佢咧就話佢喺佢度攞咗啲雪糕嚟咧，就做呢個花生卷。啊，我聽講咧話本地人都中意食呢檔㗎，因為咧佢嗰個豆乾咧係有嗰個滷汁咧係有好多蒜㗎。喺座廟門口咧有啲遊戲攤位啊。呢個腐乳啊，聽講呢度都好興食拿破崙批嘅喎。呢檔咧係賣港式腸粉啊，有個 YouTuber 食過個蝦仁嗰個咧，佢話好抵食啊，真材實料。呢條老街咧都保留咗啲古建築㗎。呢度阿摩小吃店咧係專食大腸包小腸嘅喎。嚇，好多糯米腸啊！跟住咧就嚟到呢個蔡記麥芽花生糖喎。呢度咧現場係睇到佢喺度整嘅嗰個花生糖，咁咧佢仲話可以試食添喎。食落去咧係暖暖地，好好味。還有，佢咧不斷會做一啲出嚟俾大家試食㗎。佢咧除咗呢個麥芽花生糖之後啦，仲有芝麻酥啊、貢糖嗰啲喎。等咗唔知有冇半個鐘咧，差不多到我哋啦。因為咧人人都買好多好多盒，所以咧佢做唔切。呢間叫做和風豆腐樂啊，咁咧佢個甜品咧係用嗰個好似用豆腐做嘅布甸啦，跟住汁根咧就有啲餡嘅。咁你喺度食又得，外賣又得。我咧就揀咗一個原味嘅豆腐樂啊。呢個咧就係豆腐樂啦，有3款料嘅，佢咧好 Q 彈㗎，嚟睇下。呢度咧仲有一檔咧賴媽媽豆花咧，都係要食㗎。首先咧就揀咗要細碗定大碗先啦，跟住咧你就揀要咩味嘅豆花啦，然之後咧就可以揀3種配料。我咧要咗呢個係豆漿豆花，我就揀咗仙草啦，跟住芋圓啦，呢個係 Q 丸啊。佢呢個豆花咧唔係好傳統啊，我覺得咧有少少布甸嘅感覺。佢呢個咧係爆出嚟嘅蝦片啊，睇住啦。有另一檔做麥芽花生糖㗎，條龍就冇咁長。佢花生嘅顏色咧好似深少少嘅。喺老街呢個巴士站咧有好多車㗎喎，可以去鶯歌或者中壢或者高鐵桃園站。我哋喺大溪嗰度上車啦，搭過嚟中壢咧就用咗差不多1個鐘。呢個頭先係我哋排咗好耐隊咧買嗰個麥芽花生糖啊。咁佢話咧，你返到屋企之後咧可以冰住佢都得，跟住咧攤翻暖佢食又得，或者咧微波爐叮翻熱佢都得。
如果大家鍾意今次嘅介紹，記得點讚、訂閱、分享同留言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